喂，住喺度又真係幾舒服喎！如果北上揾緊度假屋嘅朋友呢，中山火炬呢個盤你一定要睇埋啦。咁對面嘅話，一路之隔就係我哋嘅海欣新城。咁呢度嘅話呢，樓盤名就叫做觀嶺。咁依家發展商做緊活動，之前高位嗰陣時呢賣到15000一方嘅，依家均價10000蚊到13000就可以攞低佢啦。首先發展商呢送個有產權嘅車位俾你，第二個嘅話呢，如果你係睇啱100方以下嘅單位，佢有一個6萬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。咁如果係100平方以上嘅話呢，就有一個價值8萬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送俾你。如果唔想發展商送家私家電呢，自己就可以折現成現金再去購置。咁當然啦，你見到我依家嘅位置就係小區嘅運動氛圍非常之好。如果平時呢中意做 gym 或者中意打波啊、游水嘅朋友，呢度呢一定要睇埋啦，觀嶺呢個盤。咁你見到我哋有一個室內嘅籃球場，仲有埋我哋嘅一個下沉式嘅泳池同埋會所。咁經過我哋嘅紅牌可以睇到啦，仲有我哋嘅一個粉紅色嘅 tennis 球場，非常之到位啊！運動氛圍係非常之好嘅。咁睇完我呢個開場白，相信呢鏡頭前嘅各位對我哋嘅戶型都非常之期待啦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同大家上去睇下佢咩料到。依家上到我哋示範單位啦，呢度係22棟嘅21樓，最高呢係29樓，2梯4戶嘅分佈。呢度呢2部 lift， 咁同大家介紹下，如果位於兩邊嘅話呢，就係我哋108方同埋120方嘅。咁如果喺後邊嗰2戶嘅話呢，就係89同埋98嘅。OK， 由我哋108方開始睇起，呢度嘅一個 floor plan， 佢係3房2廳2衛南北通嘅雙露台。呢個格局呢，我都好中意，因為呢點解唔會過時嘅，同埋佢呢度嘅交樓標準係好高嘅。呢個係薄細嘅交樓電子門鎖。我哋先由廚房開始睇起先。廚房如果喺108方嚟講嘅話呢，係比較大嘅啦 ，L 型嘅設計，而且你見到嘅呢個燃氣灶呢都係方太嘅，包括呢個抽油煙機亦都係方太嘅牌子。咁呢度嘅話呢，門窗我都要特別講下，因為你閂埋道門呢，佢嘅隔音效果喺度係好清靜嘅。歡迎你到現場睇樓感受下。咁跟住打開佢呢度可以作為一個生活嘅晾衫嘅露台啦，生活露台可以見到前邊就係海欣新城啦。哇！呢個風水寶地，因為呢對面就係中山嘅小香港。咁你住喺度嘅話呢，去見下啲朋友，打下啲高爾夫都非常方便。OK， 睇下呢個大橫廳，呢個唔係嚴格意義上嚟講唔係橫廳嚟嘅，係豎廳，因為裏邊呢係動靜分離，嗰度係休息區，呢度係動區。咁呢度嘅話呢，開間大概有3.8米左右啦。咁你見到嘅交樓標準，佢都幾高卡士下嘅。上邊嘅燈帶呢，佢都係交標嚟嘅。OK， 感受下呢個景觀露台嘅 view 先。前邊呢就係長江高爾夫嚟㗎啦。咁呢度呢係全中山最大嘅高爾夫球場，咁亦都係李超人李嘉誠旗下嘅產業啦。咁可以由鏡頭見到，頭先開場白都有展示到啦。下邊就係我哋嘅獨棟別墅嚟㗎啦，嗰啲面積呢都係去到400到1000方，過萬尺嘅，總價都係過千萬㗎啦。咁大時呢類似咁喺度做個吧台，飲下咖啡啊，喺度睇下書，咁睇下呢個開揚嘅景觀，其實都好舒服嘅。嗰句話點講呢？欲買桂花同醉酒，終不知少年遊。鏡頭前嘅各位，如果你仲後生緊，似馬田咁樣，對呢啲景觀好有要求嘅，但係香港又上唔到車，因為你知啦，分分鐘過幾千萬啊嘛，咁樣嘅景觀嗱。即係粉嶺嗰度又好啦，或者話深水灣、淺水灣嗰度係高爾夫，一定係過億嘅。但係呢度呢，你首期只需要俾20萬嘅咋，總價呢140幾萬就可以攞喺呢度高爾夫嘅過千尺嘅大平層，係咪好抵呢？覺得 OK， 睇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做咗3間房嘅設計，咁我特別中意佢呢個 design 啦，因為點解呢？呢度嘅話可以收埋啲台凳，為咗話擺啲收藏品啊、紅酒諸如此類嘅嘢啦，唔會佔用空間喎。因為點解呢？佢呢度係預留咗呢個位置俾你，我覺得幾好嘅。展示下洗手間啦，攝影師可以見到
佢嘅膠標呢，馬桶啊呢啲都係科樂，佢只係到時係同一品牌嘅。咁包括亦都係有我哋嘅一個暖霸嚟嘅，係啦，膠標方面係比較高嘅。咁亦都可以展示下呢個客房。客房嚟講，佢嘅飄窗係卜細嘅，所以使用空間更加之高。可以見到即係唔會話特別大間房，但係中規中矩。咁嘅話呢，佢嘅主人房就比較大啲嘅啦。可以見到做咗一排到頂嘅衣櫃啦，喺呢度做翻個電視，或者喺度做翻排櫃都得嘅。咁然之後飄窗佢亦都係卜埋，可以俾個鏡頭展示下。嗰邊亦都係見到我哋嘅高爾夫景觀嘅。咁平時呢做嘢翻嚟好攰，或者話喺香港揾錢翻大陸探嘅即係攰，即係喺度 shopping 咗一日啦，或者做咗一日嘢啦，喺度翻嚟買張嗰個按摩椅啊，喺度探下睇下呢個景觀尤其係日落嗰陣時，深曬嗰陣時，個夕陽景係好靚嘅。洗手間嘅話呢，亦都係有明窗。即係唔算特別大，但係都夠用咯。佢呢度係兩段式嘅設計。OK， 佢嘅房嘅地板呢，亦都係我哋嘅複合木地板，亦都係膠標嚟嘅。咁然之後呢，另一間房你都可以展示下。呢間房亦都係見到我哋嘅高爾夫景觀，當然都係同一個方向嚟嘅。房嘅話呢，佢就唔會話特別大，但係比較實用，因為點解呢？卜埋飄窗位。咁如果係呢個單位大概 total 140幾萬，首期都係22萬。如果對景觀特別有要求嘅朋友呢，頭先嗰句話講嘅，咁呢套單位就值得你嚟一睇啦。另外我哋睇下佢嗰個交樓標準，因為另一邊嘅話呢，120方嗰個面積大好多，大咗19個方，相當於呢係貴咗30幾萬。咁如果呢你覺得嗰個單位冇咩，即係覺得唔大啦，性價比高啲就係108方嘅。咁另一邊120方我哋就唔影啦。我哋睇下呢個89平方嘅89平方呢，佢就係最細嘅面積入場價都係10來萬嘅咋。咁呢個格局呢，入到嚟佢就係細咗啲個廚房 L 型，但係亦都係可以擺到兩開門嘅雪櫃啦。可以見到頭先未同大家介紹到，包括佢嘅一個廚櫃啦係 O 批嘅，咁廚電呢啲啦，水槽啊、水龍頭都係 O 批，同埋嗰個廚電嘅燃氣就話抽油煙機就係方太嘅，所以話佢呢個膠標呢裝修都比較級數比較高嘅啦。交樓嗰陣時呢，呢度就唔係一個吧台，佢係一個廚房嘅位置，餐客廳一體，咁可以參考佢咁樣做啦。即係中意有吧台嘅朋友，或者話小兩口一家3、4口翻嚟度假嘅話，咁樣嘅設計係比較溫馨嘅。如果係呢個89方嘅話呢，佢嘅景觀就唔係睇高爾夫嘅。如果係睇高爾夫嗰邊呢，係朝北嘅，呢度係朝南嘅。咁然之後佢呢個門係真係好重 ，YKK 嘅牌子，完全係防子彈門嚟嘅。對面就見到我哋海欣山城嘅一個山景啦。樓近佢已經係超過100米嘅啦，唔會話覺得好密咯。因為你知雅居樂海欣山城呢，當其時都好多香港人買咗，亦都喺香港係比較有名嘅。嗰個門係真係好重，攝影師我經理整緊攰，先唔使理佢先，等我嚟關啦。係嗱，呢間房呢，佢係2間房，但係有冇見到主人房好大？你以為佢係1間房，其實佢2間房嚟嘅，佢係打通咗嘅啫。咁呢度呢係做埋衣櫃啦。休息區嘅話呢，就係有埋飄窗位嘅。喺度飲下咖啡啊，睇下書啦 ，OK。洗手間嘅話呢就細咗啲，個人感覺係細咗啲嘅。咁包括你見到嘅我哋頭頂嘅中央空調啦，佢客房嘅話呢，交樓嘅標準空調牌子就有冇係日立，有冇係三菱嘅，佢係同一牌子嘅呢個等級，同一個 level 嘅。如果唔係日立、三菱，到時交標或者係交標呢，佢個 level 係一樣嘅，換個牌子嘅話，咁你中央空調客廳就中央空調嗰個分管機嚟嘅，咁然之後房嗰啲呢就係日立或者話三菱嘅 ，OK。格局方面大同小異，我哋去睇下交標先。咁如果係譬如呢個單位呢，佢係89平方嘅，我哋計落嚟13500嘅均價啦，係120萬左右，首期係15%，18萬18萬就可以喺度攞下呢個1000尺嘅單位。跟住我哋去睇下隔離嗰個，呢個係我哋嘅98平方。
98平方嘅話呢，係有呢個私家花園入到嚟，有呢個玄關嘅位置係送俾你嘅。咁喺度嘅話呢，你可以見到擺下啲單車仔或者擺啲植物都冇問題嘅。呢個嘅話呢，個廳嘅空間會比89嗰個仲更加開闊。而且個進深咧大概深咗1到2米咁上下嘅，餐客廳亦都係闊咗好多。景觀方面係同一個方位，呢度咧佢就係朝南向嘅。咁然之後嘅話咧，你所見到嘅就係所見即所得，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嚟嘅。牆面係我哋一個多樂士嘅白色嘅乳膠漆，牆磚即係個地磚咧就係咁樣嘅灰色調嘅地磚嚟嘅啊。廚房嘅可以展示下，亦都係我哋歐批嘅廚櫃，亦同埋呢抽油煙機、燃氣爐都係我哋方太嘅牌子啦。咁同埋呢都有我哋嘅一個涼霸嚟嘅 OPPO 嘅啊 ，OPPO 嘅涼霸、浴霸呢啲都係交樓標準，包括佢嘅一個風管機嘅中央空調。咁全屋嘅話呢，佢有埋呢啲比較新款新穎啲嘅禁件，唔係傳統嗰啲。咁然之後佢喺度控制輕到全屋嘅一個燈光啊、空調等等，就唔會話好 old school。去睇下呢個洗手間嘅鏡櫃呢，佢都有呢個功能，我展示下嚇。呢個都係 OPPO 嘅，即係有呢啲燈底啊、除濕之類，裏邊仲可以收埋啲化妝品，對內視係比較友好嘅。OK。咁兩間房呢，即係佢都係3房啦。房嘅話呢，就中規中矩啦，唔會話特別大，但係都夠使用噶啦。因為佢 book 晒飄窗位。啊，呢度主人房就係套房嚟嘅，啊，見到嘅都係呢個格局。咁如果呢係呢個單位，我計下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98平方。跟住13500嘅均價啦，睇樓層具體價錢都係130萬左右，比頭先嗰個大概係貴咗10萬嚟蚊。首期差唔到幾多，首期就係19萬幾，就係大概20萬左右。月供嘅話呢，呢度就大概如果你供3年，3000嚟4000蚊咁計啦。啊，如果係98平方同埋89平方，咁而如果係我哋嗰個108平方嗰個首期就係22萬出啲，係啦。咁睇完我呢個視頻 video 啦，對我哋中山市區景觀方面有要求嘅朋友呢，觀嶺呢個盤係值得你一睇嘅。首先佢嘅優勢就係旺中大靜。因為佢黐住海洋新城啊嘛，海洋新城咧係早期好多香港人買咗，咁然之後咧佢嘅風水啊係背山望水嘅，做得唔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同埋嘅話咧，第二個如果係中意打高爾夫、中意運動做 gym 嘅朋友咧，呢個盤都值得你睇嘅，因為6樓呢度就係 tennis， 而且有埋泳池，有埋會所。跟住又有埋高爾夫，頭先我哋108方嗰個同埋120方嗰個我哋冇影到，108方就影咗，就可以睇到高爾夫景觀嘅。得閒呢翻去度假6樓打2缸都完全冇問題嘅。第三個呢，點解講呢度旺中大靜？就係去到我哋嘅 Coco 商場同埋我哋嘅富逸城嘅 Top Park 都係2個字嘅車程，係好方便嘅。如果去到三模呢，大概就係3到4個字左右。另外呢度係位於我哋火炬嘅富人區，咁去到深中通道嘅話呢，揸車都係4個字。如果係翻到深圳嘅話呢，全程都係8個字左右嘅咋。去到寶安係方便嘅。我有個業主呢，就住對面嘅海恩新城，佢自己港車北上，咁由呢度揸車翻去尖沙咀九龍嗰邊呢，都係全程1小時30分鐘都唔到，係比較方便，因為佢係兩地牌㗎嘛，兩地牌係行深中通道嘅。咁如果係呢度去港珠澳口岸嘅話呢，就稍微遠咗啲，大概係要9個字到10個字左右。OK， 咁介紹咗咁多啦，歡迎鏡頭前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同我攞觀嶺嘅詳細資料。咁歡迎 follow 我嘅 channel 啦，更加詳細嘅資料可以揾我私信我、WeChat我、WhatsApp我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